廣州嘅工匠勁到咩程度呢？嗱，我同你講，睇完之後咧，相信你一定係會驚歎同埋佩服到五體投地嘅。嗱，呢一啲咧就係清代嘅一啲牙雕嘅作品啊嚇，係當時咧外銷嘅爆款嚟嘅，即係搶手貨嚟嘅。嗱，你睇啲象牙線係嘛，相當之精美。你望下啲象牙線嗰啲線骨掛啲人物嘅浮雕咧，係相當之精細嘅，人物嘅表情啊、造型啊，栩栩如生。唔單止咁樣，鏤空嘅部分咧，嗰啲工匠啊，用啲象牙絲啊，一條一條咁樣織起身，填滿佢。哇！真係你諗下，要花幾多嘅功夫同埋精力啊，係嘛？工藝相當之精細。仲有呢啲好似呢啲象牙嘅啲盒咁樣啊，你望下啲浮雕啲造型精細到咩程度？真係驚為天人啊，不得了！仲有呢件嘢，如果你唔睇嘅話咧，真係蝕底啊！嗱，呢件嘢咧就係我哋啲廣州工匠啊，係精心打造出嚟咧，當時上貢俾嘅乾隆嘅，係嘛？叫做咧斬胎珐琅金頂啊！珐琅呢種技法咧係以前西洋傳入嚟嘅，當時廣州工匠一早就已經係中西合璧，洋為中用啊！你望下呢個珐琅嘅金頂啊，你見到啊，中間咧四面咧都有個壽字嘅嚇，咁旁邊咧紅色嘅福鼠，寓意就係鴻福係嘛？咁上邊咧有個綠色嘅翡翠喎，咩意思咧？咁樣你都知啦，廣州工匠講肯定粵語啦，係咪？喺粵語當中嘅話咧，綠同埋綠又係同音啊嘛，所以咧就係福祿壽都齊全係嘛？乾隆睇完都拍爛手掌正。咁啊！以前啲廣州工匠好矜貴嘅嗱，咁當時喺宮廷當中有個專稱叫做咩？叫做南匠。佢哋主要做乜嘢咧？就係做呢個珐琅啦，然之後廣式嘅鐘錶啦，同埋廣式嘅木作家具咁樣啦，係嘛？因為佢哋咧係最先能夠去接觸到呢個西洋啊，即係外邊嘅世界最先進嘅啲思想啊，同埋技術咁樣啊，並且吸收轉化為自己嘅一啲style 係嘛？並且有創新嘅精神，所以咧嗱，佢哋嘅作品咧係當時我哋中國嘅文化輸出嘅最早嘅名片嚟。Nice。